大家好啊，又翻嚟我哋個 channel 啦。今日咧，我會出發去珠海啦。出發珠海之前咧，而家車咧就喺度餵緊奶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今次咧去珠海又做啲乜嘢咧？因為之前做過色膜，有啲地方就起咗邊啦。咁啊，其實未真正去抽一個時間去擺低幫我搞嘅。一來就幫我執呢個企邊，同埋咧會做2個改裝。其中一個改裝咧，我非常之期待，同埋我相信每一位嘅 Tesla 車主咧都期待呢一樣嘢。究竟係啲咩嘢咧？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將出發 ，Let's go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將出發去珠海，咁啊同大家講翻少少，其實呢2個改裝究竟係啲乜嘢呢？我都講啦，頭先其中一個改裝我都期待都好耐，都非常之興奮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同大家分享啦。第一樣嘢呢，大家都知我哋 Model 3或者 Model Y 啦，後面嘅係電冚嘅。咁我哋前面嗰個前箱咧就唔係電冚啊，所以今次就翻去順便就會安裝埋呢一個嘅前電冚嘅。大家都知上去北上過關嗰時候，佢有機會叫你打開前面，咁都唔係下下都落車打開俾人哋，所以就喺架車度裏面咧就可以撳埋個掣啦，可以用 Apps 度撳。咁啊，呢個係第一個改裝。第二個改裝係啲乜嘢咧？嗱，第二個改裝咧，我真係相信好多車主咧，其實都真係好期待。基本上而家喺市面出嘅車，講緊係國產車又好，乜車都好咧，就係 Apple CarPlay。點解 Tesla 冇呢一樣嘢咧？即係我都知嘅，盡量用翻佢哋 software 嘅冇問題。其實你可以加多一粒掣，撳個 icon，咪直接可以用到 CarPlay 咯。咁啊，點解唔俾我嘅咧？咁啊，而家終於有個廠咧就出咗啦，所以上去安裝呢個 CarPlay 真係好正。因為大家都知北上，大家嗰個 mon 咧睇唔到地圖啦，因為 Tesla 嘅地圖係用 Google 啦。咁啊，大家都明白上到去就 Google 係用唔到嘅。就而家我哋就上到去，跟住再俾大家睇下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咁我哋面前呢度呢，就係嗰個電冚嘅配件啦。咁其實呢一嚿嘢呢，係乜東東呢？呢嚿嘢呢，其實呢就會 connect 翻我哋嗰前面嗰個 mon 嘅。咁其實呢，我哋撳翻前面個 mon 呢，就可以打開翻個電冚嘅。咁我盒嘢嘅配件呢，其實係會有呢2個類似一個壓縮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就會升翻嗰個電冚嘅。咁會有2條。同埋有呢啲線啦，前面啲嚿嘢咧，額外咧，我哋可以喺個 mon 度撳開同埋閂嗰個前微箱咧，咁啊，從有咧可以喺我哋呢度嘅前面呢一度撳一粒掣咧，咁啊，佢都可以做到呢一個嘅閂嗰個前微箱嘅。咁啊，而家師傅就會去安裝啦。A few inches later， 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師傅裝完啦。咁其實裝完咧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咁而家我哋喺嘅車裏面喺個 mon 裏度可以撳啦，幾輕鬆。咁就而家升降咗啦。咁啊，閂翻咧都係一樣啦，都可以撳呢一個掣。咁就可以處理到啦。除咗可以喺 mon 裏面，都可以用 Apps 度打開個電動冚，非常之方便。之後都唔需要用人手嚟打開啦。好啦，而家師傅裝完，咁啊，而家就即將用我藍牙去連結到呢一個嘅車機啦。咁啊，就揀翻好，見到咧就可以撳 pair 嘅掣，咁啊 allow， 撳埋 connect CarPlay 嘅。好啦，終於安裝完啦。咁其實
呢一個盒子其實究竟係擺去邊？因為都幾大下，其實我手掌咁大。其實原來咧係擺咗喺我哋呢一個中控台下面，即係其實係我哋裝嗰個冷氣風格嗰個位置中間咧，原來咧估唔到咧有一個咁大嘅吉位係可以擺嘅。咁啊擺咗喺裏面咧，佢係唔會再拆你其他啲線，所以其實所有嘅嘢咧都係 keep 翻去原裝嘅一個狀態。而我哋呢部 system 咧係冇破解到噶，都係用翻我哋原裝嘅 software 同埋呢個 system 嘅。咁啊只係 connect 翻嗰個盒子喺裏面。咁 connect 咗完之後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啦，左手邊呢度咧有個 icon， 我都相信大家都對呢個 icon 一啲都陌生啦。撳入去咧就會係 CarPlay 啦。show 俾大家嗱，而家咧我喺珠海啦，咁其實而家喺珠海你見到啦，我哋呢度咧地圖係用唔到，就係因為內地係支援唔到 Google， 所以咧裝咗 CarPlay 之後咧，大家北上咧都可以玩得非常之開心。咁而家嗱一撳咗入去就有呢個 CarPlay 顯示啦，可以見到呢一個嘅 Apple CarPlay 嘅界面啦。高達地圖先啦，咁啊可以撳入去啦。佢係連結翻我哋嘅電話嗰個藍牙嘅。咁連結完之後咧，其實你可以見到個定位啦。可以試下去揾一個地方先啦。咁我可以撳開始導航嘅。出發。嗱，已經93公里，大概需要1小時7分。真係正啦！而家完全係可以用到 CarPlay 啦，大家係咪好正啊？其實我都相信各位車主已經係等到好耐。除咗用高達地圖咧，當然可以試下用埋呢個嘅 Google Map 啦。咁 Google Map 其實都可以 check 到我哋嘅定位喺邊嘅，但係上到內地一定唔會用 Google 噶啦，都會有其他 Apps 啦。今日大家都知啦，而家我哋嘅 Model Y 更新完之後，其實可以喺架車度睇 YouTube， 又可以聽歌，其實都冇需要再用 CarPlay 去播歌嗰啲嘢成，只係我哋主力係反而咧係用地圖呢啲為主，就唔需要其實平時我哋擺個電話喺呢度啊，喺呢度咁細個 mon，咁直接喺而家喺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啦，真係好正。好啊，而家就啱啱食完飯啦，我而家就喺呢一個嘅華發商都，而家就會翻香港，就順便咧會用埋呢一個嘅 CarPlay 啦，用呢個高達地圖啦，翻去呢一個嘅港珠澳大橋啦，跟住再測試俾大家睇下。新落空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嗱，其實都好正，真係成件事。而家我哋即係平時我之前都講啦，真係揾一個好嘅電話架安裝前面，就係因為可以方便大家可以睇呢個嘅地圖啦。而家其實有咗呢個 CarPlay 咧，主要係望呢一個 mon。咁當然啦，我冇裝呢個轉嗰個 mon 左右。咁如果師兄有啲師兄裝咗左右 mon 啊嘛，應該就會更加 very good 啦，完全係對住司機位置。佢係用翻你電話個數據嘅。Make sure 你自己本身你嗰個電話台咧係有 network 先用到啊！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當然 CarPlay 係用得到嘅，但係地圖因為佢係搶緊你嘅數據，所以 make sure 你有數據先可以用得到。大家，我而家呢度前面又可以擺埋我個電話啦。咁其實之前 Tita 最新嗰個吸電話架喺度擺咗成個月啦，嗰時我仲係未插滿電㗎，係仲係吸住喺度，甩都未甩啊，正！咁啊，翻到香港咧，都當然啦，又可以用埋高達地圖啦。我都相信而家香港好多人寧願用高達地圖都唔用呢個 Google Map， 因為 Google Map 有試過帶我行錯路嘅，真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。有另外一個地圖，其實我都會建議大家用嘅，係啦，一陣間去到香港我就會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咪去到關口啦。頭先咪裝咗前面嗰個電冚啊嘛，佢冇叫我打開，咁我都會打開埋俾佢睇，真係示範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。幾方便，落車都唔使落啦，而家。The next day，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翻咧，我就用咗1日半嘅時間嘅呢個 CarPlay， 究竟嘅成個感受係點樣啦？嗱，我自己咧其實多數咧用嘅地圖咧，高達地圖啦、Google Map 啦、Waze 嘅，
主要係呢3個地圖為主。當然我都安裝咗在呢一個嘅百度地圖嘅，咁一定唔少得就係CarPlay 係 iOS 蘋果啊嘛，咁佢都會有呢個嘅內置嘅 Apple Map， 呢兩個其實基本上我都冇乜點樣用噶啦。原來呢個 CarPlay 嘅 icon 咧，其實係可以移動嘅，因為安裝咗之後咧，其實一開始咧就會彈咗喺呢一嘅左下角啦。而家咧我就擺咗喺呢一個位置，咁其實就輕輕咧撳一撳，你就可以擺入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遮住其他本身 Tesla 有 Apps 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唔會咁樣做噶啦。我咧就自己方便，所以就擺咗喺個 menu 隔離，咁啊方便我可以呢度直接撳入去。好啦，咁有啲朋友會講啦，喂，你呢個 CarPlay 咧有啲窒喎，又好輕微嘅 delay，其實係嘅，有少少，但係起碼我想講，我用 CarPlay 嘅多數都係一定係地圖噶啦。地圖其實我用嗰時候佢冇輕機，佢所有嘅嘢都好 smooth。咁假設我喺大陸珠海啦，用地圖啦，咁其實大家都可以見到啦，佢都用得非常之順利，佢唔會用下咧就彈咗出嚟啊，或者輕機嘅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問題就不大嘅，因為你大家都唔會喺呢度咧睇片嘅，咁暫時都睇唔到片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到時睇咗呢個片咧，想安裝咧，應該咧佢就 update 咗就可以 mirror 到部電話上去啦。而家我就冇呢一個功能啦，做唔到住，咁所以而家呢度我就分享唔到俾大家。即係起碼俾各位朋友知就係，喂，原來有呢一個 mirror 嘅功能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安裝嗰時候咧，佢都會有呢一個 cam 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就分享咧，其實呢個 CarPlay 咧，究竟係適合 for 咩車主？假設我呢個 case 啦，當而家呢一個係我以前嘅報告，咁我要睇地圖就要擺喺呢一度嘅前面啦。呢個最新 Tita 級嘅電話架，呢個視線叫做好好多，起碼唔會擺喺呢一個 mon 嘅角落頭，因為呢個咧我就真係覺得咧好有呢一個壓迫感，同埋遮住咗成忽呢一個前面嘅視線嘅。咁啊，前面呢度咧有另一個問題就係，因為我呢個軚盤遮住咗，所以就睇唔到。除非你裝咗喐嘅軚盤啦，咁當然你就可以有更加好嘅視線，就可以睇到嘅電話啦。咁而家咧就出咗好多前面嘅 head-up display 啦。咁而家多數啲 head-up display 前面都已經有配置咗呢個 CarPlay 嘅。我就冇裝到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，我都係用緊呢一個 Kita 個餅啦。咁點解我唔裝嗰啲咧？因為一來我就係想保持翻一個好 clean 嘅一個狀態啦。有啲裝咗之後就會擋咗呢個冷氣出風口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前面呢個 Tesla 冷氣出風口咧又唔係話非常之正嘅，所以你裝完之後仲更加遮住咗，所以我就唔搞啦。咁而家就出咗呢個 CarPlay 就 very good， 冇得頂 Nice。就喺我哋嘅 mon 裏面，成件事就好 original， 因為其實佢係 overlay 咗嘅。出面你所見到嘅而家有啲 website 插手指 OBD 咧，佢就彈咗個 website 出嚟，咁成件事我覺得好膠。而家呢一個咧就 very good。所以個清晰度咧非常之好啦，可以見到我呢個咧 mon 係轉唔到嘅。如果有啲師兄咧裝埋個 mon 係可以轉，咁啊可以對住埋自己嘅話咧，咁啊就更加好添。所以就好似我呢個 case 啦，前面冇呢一個嘅 head-up display 嘅 CarPlay， 而大家都想安裝 CarPlay 啦，就可以考慮到呢一樣嘢，因為呢一樣嘢咧就成件事就好原裝，同埋去安裝嗰時候咧就唔會影響到埋我哋嘅 system 啦，佢係唔會 cut 嘅啲線，佢唔係破解嘅形式，所以大家咧就可以放心可以安裝呢一樣嘢。破保呢一樣嘢我就唔敢講嘅，但係如果大家驚嘅話咧，咪隨時可以拆個盒子出嚟咯，所以非常之簡單。佢呢個 CarPlay 咧，其實咧唔係淨係 for 我哋蘋果啦，蘋果叫 CarPlay 嘅。原來咧我見到咧有 for 華為啦，同埋呢個 Android Auto， 即係所以其實如果用緊 Samsung 佢用緊 Android 電話咧，但係可惜小弟冇部 Android 機，所以我就測試唔到，我就連結唔到。即係起碼同大家講聲，即係唔係 for 蘋果電話先有嘅，原來 Android 都有㗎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就係幾錢咧？嗱，價錢咧我就會寫喺 description 下面啦。但係呢個價錢好多師兄都會講，喂，咁呢個價講真嗰句，我另外買個二手電話，買個平板電腦，咁我擺前面咯。
係你啱，但係我就想成件事比較原廠 original 嘅，所以我就裝咗呢個 CarPlay。假設你又買咗個平板電腦，你擺喺前面，其實咪一樣阻住你個視線。我就係想令到視線更加清晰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揸車嗰個視線係非常之重要。我唔想要任何樣嘢咧係遮住前面，所以就裝咗呢一個嘅 CarPlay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呢個 CarPlay 介紹咧就嚟自呢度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，記得留意睇翻個 description， 所有嘅 information 價錢咧都會寫晒喺下邊嘅。如果大家都唔清晰嘅話咧，可以直接 PM 我喺 IG 度問我嘅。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咧就嚟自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仲想睇翻多啲關於改裝啊或者 Tesla 嘅片啊，或者想關注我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記得撳埋個啷啷仔啦。咁啊，下一次咧會有新嘅 video 咧就會即時通知大家啦。係咁多，拜拜。